離開極大師。請掌聲係多謝我哋音樂嘅領班阿游龍大師傅。大家睇呢度戲咧，真係好多嘅現場嘅音樂咧，係我哋阿彭錦順師傅嘅領班。即係睇粵劇最大嘅享受咧，就係現場拉雞俾你嘅，即係真係非常之好聽。咁所以咧，我哋師傅嘅設計之外咧，另外游龍師傅係設計咗好多效果嘅嘢嘅，所以大家睇嘅時候咧係特別緊湊。大家知道中國近代史係好似話劇一樣，但係點樣變到粵劇咧？你睇游龍師傅同阿錦哥咧係擺咗啲心機喺音樂方面咧，係為我雕琢咗呢套戲咁精彩，所以喺呢度係俾掌聲俾游龍師傅同埋阿錦哥同埋整隊嘅樂隊。當然呢個毛澤東咧就係做到而家咁多集咧，我當然今日係我哋過年檔嘅最後一場咧，當然我要咁多嘅觀眾，哇！你睇幾多嘅觀眾嚟？我要當眾多謝龍冠天先生。嗰個你嗰個啱我計真係越嚟越似毛澤東。我一見到你，我話咦，毛澤東可能要寫20集先得。哇！你咁似毛澤東㗎？咁但係佢下一套唔做毛澤東喎，佢做鄧小平喎。哇！呢個真係大挑戰。咁所以明年大家真係要留意小平你好啦。呢個戲真係唔簡單嘅，即係挑戰難度，即係一關過完又一關。即係毛澤東呢套戲真係過關斬將，一關又一關。我都諗唔到我寫到四人幫，我更加諗唔到我跟住會寫小平幾好嘅。當然我哋今日要多謝咧，係陳詠儀小姐演繹江青演繹得咁好。後尾佢唱嗰隻情歌係東方紅嚟嘅，真係非常之難得。今次大家睇嘅時候咧，都會話：哇！我哋淨係睇華國鋒啊、陳鴻俊，真係冇得頂嘅。我要特別多謝陳鴻俊先生咧嘅理由，就因為每一套戲咧，我寫親好難度高嘅角色咧，我都係因為佢演到而可以達到我寫作嘅目的，所以我特別要多謝陳鴻俊先生，好難得佢演到華國鋒。大家知華國鋒係幾難演，而家目前喺影藝界內地嘅藝人都冇一個做到華國鋒啊！咁但係你做到個感覺出嚟，呢個非常難得。我哋多謝我哋嘅孫維世，我哋嘅美玲姐。美玲姐喺我嘅粵劇裏邊咧，我嘅感覺佢嘅演技咧原來咁好啊！因為一套好過一套。咁啊一路落嚟，大家都知道香港嘅老倌咧都唔簡單嘅，但係演我呢種戲咧，真係挑戰嘅難度係好高好高，咁所以證明到啊香港啲老倌真係唔簡單，個個都深藏不露啊！原來咁多料嘅，好多謝李龍港先生。李龍港先生咧，佢呢個戲嘅劇本嗰啲內容咧，佢好熟嘅，因為嗰段時間佢喺內地，咁所以咧由佢去演張津橋咧，同埋林彪咧，我又好放心。特別係廣哥喺度咧，我演呢啲戲咧，我就好食定心丸啊！因為佢一出嚟就係嗰個人啊，係嘛？咁我哋多謝我哋年青嘅黃潔清小姐，係幫我哋演一個仙子咁好。好啦，咁啊多謝咧咁多人咧，當然多謝我哋嘅周恩來總理啦。周永林先生係演完我嘅蔣介石之後，又演我哋嘅周恩來嚇。下一個角色我諗啲特別嘅嘢俾佢嘆下，咁真係小平你好，你估做邊個咧？當然係秘密啦，未知，其實我都未寫，我諗緊，咁所以當然啦，我腦裏邊成日都係小平㗎啦，不過即係明年11月先會做嘅，咁所以大家都仲要等10個月，係，咁要等㗎，係今年啦，講2023年啦嚇，咁當然我哋。即係睇完呢套戲咧，好多人話：有一段戲好深印象，嗰啲歌咧真係好好聽，又唱得好，而且嗰個人咧好 buy 嘅，即係觀眾好中意佢嘅。何子珍，我哋陳嘅，雖然出場嗰段時間唔係好多，
但係好多觀眾好同何子珍係因為阿陳姐真係演得好。如果你要睇何子珍嗰段戲咧，你哋第時記住，如果我哋有機會重演毛澤東咧，你一定要嚟睇毛澤東第一集，係講佢同毛澤東嗰段感情。佢耳仔嗰隻耳環咧係子彈嚟嘅，點解會係子彈咧？真係好精彩。咁所以其實我哋一路連續咁樣落去，有啲劇情我哋又唔可以翻返轉頭，但係大家去睇嘅時候就點解佢個耳仔有個耳環，但個耳環係兩粒子彈嚟嘅咧？即係裏邊充滿咗劇情同埋充滿咗愛同埋充滿咗恨。咁其實喺戲裏邊，毛澤東係經常揸住個蘋果，係何子珍幫佢切蘋果，以佢哋定情嘅。咁所以喺戲裏邊咧，佢對蘋果嘅感覺係非常之深刻。所以如果佢係現代人咧，佢一定係買蘋果嘅手機嘅。多謝溫耀元先生。哇，林立果。咁大家就話即係 Lady B 嗰個披頭四，其實林立果係中國搖滾音樂之父嚟嘅，佢係崔健係受佢影響，所以佢一生人最遺憾嘅就係佢個妹，即係林豆豆，即係唔拜佢。林豆豆私底下打電話俾毛主席報咗，即係報咗話佢屋企會有事，所以毛主席先至係提防嘅。咁所以即係喺呢一個嘅劇裏邊咧，大家睇完之後咧，你上網追尋翻所有嗰啲得意嘢咧，你會發現你學識好多中國近代史。呢個就係我哋粵劇嘅目的。等於今晚你上網打4個字芒果信仰，當時喺1966年嘅時候，芒果唔係我哋食㗎，係我哋拜㗎。點解？因為毛主席送咗一個芒果俾個工農兵，工農兵唔敢食㗎嘛。所以我嚟拜，咁於是全國都係拜芒果。所以如果你食芒果嘅人都大罪嘅，芒果我嚟拜嘅。咁如果你唔睇過呢套戲，你自己唔上網問，你又點知道原來我哋中國近代史係一個芒果嘅情意結咧？當時芒果點解受歡迎？係因為當時嘅文宣寫得好，所以邊個控制到文宣就可以控制到每個人嘅思想。呢個其實喺當年最厲害嘅就係中國一個60幾年嘅文宣係非常厲害。咁當然文宣點厲害法，大家而家時至今天就知道喺網絡裏邊嘅文宣係的確影響到我哋好緊要。咁所以就林立果嘅故事。今日多謝我哋葉群，我哋高麗姐姐，佢一出嚟一唱歌把聲，我就話葉群嚟㗎啦。咁所以非常之難得。當然今次睇呢套戲，大家我相信觀眾都會好讚歎我哋嘅舞獅全部係年青人，哇！俾掌聲我哋嘅舞獅。今次我同你合作咧非常之開心，因為俾啲掌聲我哋嘅韓師傅，佢嘅設計。韓師傅怕醜，當然我哋嘅除咗武打之外，大家睇到今次有好多嘅舞蹈，我哋多謝阿芝姐同埋佢嘅所有嘅靚女，全部都係年輕人。咁我哋呢個戲因為太多 cast 啦，咁所以咧我都不一一係多謝，都係多謝晒你哋咁多位。咁我相信今日我哋賀歲檔呢一場咧，我哋一定要請阿龍貫天先生講幾句説話啦。點解？因為毛主席去到咁多集。咁呢個係時間，你作個總結。到底嚟到今天，你有咩心聲同大家講下？各位真係咁多集嘅毛澤東咧，令到我對近代史真係認識好多。咁而且咧就係今年喺過年嘅跨年演出咧，令到大家都非常之高興。所以我喺度多謝大家嘅支持同埋多謝。係咁曾慶紅先生，請你講幾句有關於呢套戲好嘛？你係資深嘅粵劇藝人啊。首先好多謝各位抽空嚟到捧場啦，多謝各位先。其實做呢個近代史咧，由第一套到而家我都有份參與嘅，亦都多謝師傅俾咁多機會，我又做蔣介石啦，又做劉少奇啦，又做周恩來啦，林肯我都做埋啦。咁睇下一次係做乜嘢啦？咁希望咧藉住呢一個近代史，我哋可以認識多一啲我哋而家中國嘅一啲嘅過往嘅情況
無論係乜嘢情況都好，我哋知道多一點，對我哋中國多一點嘅歸屬感，咁就好好啦。多謝各位。好嘅，俾掌聲我哋啊，曾志宏先生。好啦，到陳龍俊先生，係啊，你請你講幾句説話啊嘛。多謝各位觀眾嘅支持，真係師傅犀利，可以寫毛澤東咁多集，同埋寫咁多嘅人物俾我演出，對我自己係一個好大嘅磨練，都係多謝師傅。我今次睇你咧，越嚟似金正恩嘅，不過佢都演過金正恩㗎啦，佢直情演埋拜登添嘅，啊，似到不得了！你點諗到佢演到拜登咧？係嘛？即係其實喺過去咁多集。你哋其實係走咗寶嘅，其實應該追晒你咁多集嚟睇啊！咁啊，事實每一集都係咁精彩。咁啊，呢度再一次當然就係多謝我哋所有嘅觀眾，多謝你哋喺過年嘅時候抽時間嚟欣賞我哋嘅戲，多謝你哋，我哋再一次向你哋感謝，多謝大家。多謝各位觀眾嘅支持，多謝大家。萬事勝意，身體健康。2023年。大家都行個好運，多謝大家，多謝多謝。李小平你好啊！好啊好啊，大家今晚瞓覺嘅時間咧就記住咯喎嚇，記住小平咯喎，多謝辛苦辛苦，多謝多謝。